你得住。我仔。冇反應啊！俾幫忙咪得㗎啦。成個俾晒啦。裡面有一個充滿落後分別嘅地方，竟然同呢個古城聞名於世。呢度周圍咧都係糞便嘅味道嚟嘅。喺沙漠，人嘅床，屍體會個仔。而家會抬個屍體，準備攞去埋葬嘅。下一集繼續向做咩唔開心啊？蚊翻啦，蚊翻啦，蚊住啦。就睇下佢。就貼。呢個頭度。就連喺撒哈拉沙漠最荒蕪嘅地方，都可以揾到充滿非洲原始特色嘅清真寺。好啦，揾翻佢啦，揾咗啦。呢一度咧就係佢哋祖先第一間起嘅清真寺。揾到啊！就用啲石頭啦，同埋用啲泥。絕對啦。唔知啊。夠啦。